即係我發現咗係公司有人櫃桶底穿啦，我一定要保護自己噶嘛。港姐喊爆數臭營養師。佢08年同陳美顏 Meanne 喺銅鑼灣金利龍中心開瘦身男女分店，佢出錢，對方出品牌同人手，而 Meanne 嘅細佬就負責揸數。開業以嚟，公司年年都賺錢㗎，但舊年10月開始，營業額就突然急跌啦。過去嗰幾個月呢，嗰啲數係好低，直情係滑落去嘅，亦都係懷疑可能有人做緊啲嘢嘅。後尾先發現，原來有 staff 同啲客講啲咁嘅嘢啊！我哋搬鋪啦，你哋唔好 book 住啦，我哋11月咧就有新鋪嘅擴充嘅，到時就過去嗰邊做啦咁嘅。俾個錯誤消息啊，直情係講大話，引導啲客啊！原來嗰間所謂擴充嘅係 Meanne 喺附近另起爐做嘅新鋪咋。除咗靜靜雞引啲客過新鋪之外，關淑芬仲拎咗啲閉路片段出嚟，話 Meanne 偷啲客嘅 file 走啊！扮試衫啦，入去啦喺度。佢嘅結好輕嘅嘛，佢走嗰時係好重。嗱，走啦。喺前面，拉件拉唔喐，脹咗個篋。佢重到。佢就係偷嗰啲 file 過去新公司影印，影印完又運翻嚟。嗰晚凌晨，Meanne 同頭先鋪頭裏面嗰2個 staff 加埋新鋪 partner 一行4人，個個一抽二掕咁翻嚟。而頭先裝衫嚟嗰個膠袋，依家裝滿晒 file 啊！有啲 file 揸住全部即係一袋袋嗰啲就 file，係啊，突晒出嚟啊！其實我哋咧都講真，佢都報咗警㗎啦。咁警方亦揾過我哋傾過嘅。咁其實警方都覺得係冇嘢嘅。而家警方仲跟進緊嘅，就唔係話絕對冇事嘅。之後管數嘅 Meanne 細佬仲攆住啲錢，搞到冇錢交租同管理費，執埋笠咯。咁佢根本就係有心找空間公司啦。佢同佢細佬根本就係打龍通做手腳，即係大家分點啲錢咧。佢中間食夾棍，好多 evidence 嘅。佢就一定話要擺佢細佬做會計嘅。我哋查到 Meanne 之前都捲入過另起爐做嘅漩渦㗎啦。05年 Meanne 同美容師 Jacqueline 喺旺角開咗第一間瘦身男女，但前年就出蠱惑，喺尖沙咀開咗另一間，即係而家 website 呢間。佢開咗運作緊，偷埋啲客，我哋都未知係啲客，我哋咦點解見佢咁耐冇嚟咧？咁就即係 call 翻佢，跟住有啲客又識客噶嘛，話佢去咗尖沙咀啦，即係咁樣。我哋成3-4個月先知嘅，就喺開咗戶口啲錢，咁就 cut 咗我嘅簽名，同埋另外一個新嘅 partner 嘅簽名。好彩 Jacqueline 揾到新 partner，解決周轉問題先唔使執笠咋。